大家好，歡迎收睇消防車嘅 channel。今日呢，我係着咗呢件咁嘅衫。呢件衫呢，係我哋呢請嘅標打呢，呢個判頭留低嘅一件衫嚟噶。佢呢，除咗留低呢件衫俾我之外呢，仲留咗唔少蘇州屎俾我。上次呢，有觀眾留言問過，所以呢，我哋今次呢，就同大家講解下呢一單工程呢，原本報價單係點樣，實際呢，我哋俾咗幾多錢。以下呢，就係當初呢，喺 WhatsApp 協定嘅維修項目同埋報價。咁咧，佢呢一個工程咧係包括一個 skip 㗎，咁但係咧佢遲遲冇收走，變成咧標打同埋朋友嘅私人垃圾場。第二咧係一個拆除承重牆嘅工程。第三咧就係新做一個地下廁所，不過咧佢嘅廁所牆身有瑕疵，漏咗啲批灰嘅地方，而天花咧亦都有手工參差嘅問題。之後咧就會幫我哋咧去將原本廁所嘅一個插座咧就移出去客廳嘅位置。咁雖然咧報價裏邊包括呢個項目，但係後來咧係完全冇做到，去到咧佢最後嘅時間咧，佢先有補翻做呢一個項目。之後咧就係安裝洗手盆同埋廁所。咁不過咧係廁所嘅水箱咧有漏水嘅情況，佢喺安裝嘅過程咧仲改咗樓上嘅喉管位置，搞到漏水。咁另外咧亦都有做一啲係地腳線啦，同埋門框等等嘅嘢啦。咁不過咧手工都係一般般。咁另外咧就係我哋佢應承咧係會幫我哋安裝廁所門，不過咧呢一個廁所門咧係唔能夠鎖上，而且咧係閂唔到㗎。之後呢個報價單裏邊咧亦都包括咧安裝外循環抽油煙機，同埋咧喺廁所安裝一個抽出去出邊嘅抽氣扇。不過咧兩樣嘢咧都係冇裝到抽氣喉，咁而且咧部分嘅油煙機嘅配件咧亦都冇安裝到。咁同埋有一個項目咧比較有趣，叫做 Make Good Ceilings。不過咧喺呢一個工程裏邊咧，我相信咧完全就唔係一個 Good Ceiling 嘅標準啦。工程總共咧係用咗7900磅嘅。我哋咧係信任一個專業嘅人士啦，希望可以咧俾錢咧就解決到問題。不過咧真係估唔到，原來咧收到樓咧竟然有咁多嘅項目需要執收。所以咧，今集咧，我哋就一路執收，一路咧研究一下點解咧呢個標打做嘅嘢咧會出現問題，而呢啲問題其實係咪真係咁複雜咁難搞呢？第一個最嚴重咧就係地下廁所漏水，咁漏到咧去到客廳嘅地板都見到噶啦，所以咧我哋即刻閂咗水掣，再緊急咧係加多一個廁所嘅獨立水掣咧，先能夠咧係阻截漏水嘅問題。可以見到啊，呢位咧水喉匠對自己手工好有自信。佢所有新安裝嘅水龍頭啊、廁所水箱等等啦，竟然一個中途閘掣都冇，咁搞到咧之後維修咧係有少少麻煩。佢仲用咗10厘米長嘅螺絲咧去安裝廁所，兼且咧喺安裝嘅過程仲打爆晒啲螺絲頭，咁就令到咧拆卸嘅難度直線上升。拆咗水箱嘅螺絲出嚟咧，先發現水箱嗰個膠圈咧根本就冇固定到，因為咧嗰個螺絲咧已經係爛咗啦。咁所以咧，佢就又周圍搽玻璃膠咧，希望咧可以阻截漏水嘅問題。結果當然係失敗收場啦。咁我哋咧就係因為咁咧，就迎來一個漏水嘅廁所啦。用咗9牛2虎之力咧，終於拆咗廁所出嚟。咁啊，發現咧佢喺另外一邊整嘅木板遮醜板咧，已經浸晒水，一定要換啦。原本咧諗住簡單油一油油咧就可以開始用呢個廁所，咁點知咧成個廁所咧要拆到一乾二淨，咁倒不如認真啲整靚個廁所啦。大致鋪完磚同埋地板咧，咁我哋咧就重新安裝翻個廁所。不過咧最頭痛咧就要將之前嗰位天才搽嘅玻璃膠咧清翻乾淨。我個人覺得咧，廁所水箱呢啲咁嘅熱連接位置咧，真係唔係好應該用玻璃膠㗎。之後咧去到天花嘅位置咧，我哋咧就揾咗出邊嘅師傅幫手整。坦白講咧，其實就係根本揾唔到公司肯報價，因為咧天花呢個情況咧，其實冇人想執手尾。不過咧呢位師傅都幾好，咁佢就話咧盡量咧希望可以救翻呢個天花，效果咧其實都唔可以話係完美噶啦。咁但係咧我哋真係冇心力再糾纏落去，唯有咧就接受住呢個狀態先啦。樓上漏水問題咧就更加搞笑，水喉佬呢一個手法咧就實在令人懷疑人生啊！其實用舊喉咧都未必咁大鑊，不過咧呢條生鏽嘅銅喉咧，佢省都冇省咧，就直接將嗰個 push fit 配件擺入去，嗰啲銅嘅生鏽地方咧就會將嗰個 push fit 就會逼開嗰個密封圈，咁啊從而咧就會導致漏水呢個問題。咁簡單嘅嘢咧佢都冇做到，唔知咧佢真係唔識啊，定係純粹唔用心做啦？
搞掂樓上漏水嘅問題咧，咁屋企女主人咧就話廁所有異味，想順便 upgrade 一下個廁所，所以咧我哋順便咧就換咗一個入牆式馬桶，水箱位咧就加咗一個維修生口，方便日後維修之餘咧，仲多咗啲儲物空間，真係好實用㗎。異味嘅來源咧，源於咧呢個去水位嘅斜度唔夠，長時間咧積聚污穢物咧，就令到咧臭味產生。改咗呢個接駁位之後咧，希望可以解決到問題。順便咧就將浴缸水龍頭咧改咗做花灑兩用嘅款式，出水口咧可以180度咁轉。雖然咧安裝嘅手工咧真係令人有啲眼火爆，但係咧最緊要女主人中意啊嘛。呢一個嘅龍頭咧真係幾好用嘅，咁佢嗰個水龍頭可以咁樣揈出嚟啦。咁咧喺下邊呢個掣咧就係可以咧開水，跟住咧如果想用花灑嘅話咧，就可以咧用上邊呢一個掣咧就可以開到花灑。咁佢中間咧亦都有嘢會棘一棘佢嘅，咁叫做咧就即係好似有個保障咁啦。咁側邊咧就直情咧係要撳底下嘅掣咧先可以咧較高過40度嘅水嘅。咁我實測過咧，咁佢如果冇撳到個掣咧，咁樣出嚟嘅水咧係微微暖嘅。不過咧，其實呢個功能咧好多花灑龍頭都有，再配上咧呢一對嘅浴缸轉花灑龍頭嘅轉接座咧，咁就可以令到呢啲咁嘅舊式嘅浴缸咧可以有做到花灑嘅效果，就唔使依賴住咧呢一個電熱水爐啦。其實咧判頭好多整出嚟嘅問題咧，都唔係啲咩高難度嘅嘢，只要咧用少少常理，用少少嘅同理心，希望咧當自己屋企咁樣做嘅話咧，我相信咧一次過已經可以做好噶啦。我哋遇到呢啲問題咧，好多都可以避免嘅。由收樓到依家咧，我哋都冇停過執收嘅工作。除咗咧今集片段見到嘅進度，其實咧其他地方都有好大嘅改變。可惜咧工程太大，牽涉嘅嘢太多太零碎，好難咧一次過咁樣同大家 show 晒所有執收同埋加咗嘅項目。咁啊去到依家，其實咧我哋仲未俾尾數㗎，因為咧我哋發現啊使咗嘅錢咧好大機會已經超過尾數嘅數目。條數點計咧，我都唔係太清楚啦而家。咁租樓嘅合約咧又到期，冇得揀，只能夠咧搬入呢個工地，邊住邊繼續搞落去。原本預咗咧至少3個月俾專業人士完成我哋嘅工程，點知咧佢就用晒我哋所有 buffer 嘅時間，兼且咧仲要淪落到呢一個爛攤子，咁我哋只能夠咧硬着頭皮繼續頂落去。希望咧屋企可以快啲重回正軌，廚房咧可以開火煮下嘢食，亦都可以快啲咧拍個 home tour 咧俾大家睇。唔知大家睇完有咩感受呢？有冇類似嘅經驗，或者有咩意見想話俾我哋知呢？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咧下次再見，拜拜。